也全忘。你睇下，執晒行李，喊晒，夢醒了一切亦空。你睇下間屋幾空，特別係個雪櫃，或者是你天生多情。係喎，我係天生多情嘅喎，所以咪偏偏給愛情戲弄。喂，明明係你自己無情，你要同人分手，喺呢一剎那，你忽然間覺得我係天生多情，仲俾愛情戲弄。Mary 唔好戲弄我，做乜鬼嘢？你個二五仔 ，Fred。你又諗一諗啊，各位，你見過幾多女仔喺卡拉 OK 度喊？佢做咩喊？佢失戀，佢咪去卡拉 OK 唱歌 OK 啊？但係佢唔係去唱藍天㗎噃。你試下失戀去唱藍藍天空高掛我的夢，我包你喊唔出㗎喎。你仲想喊？整多首人強不需要馬壯，再唔係加多首做馬仔，你咁都喊得出，你真係心理變態。當然呢啲時候你唱呢啲歌，你會認為自己係心理變態啊！你唔會唱呢啲，你一定係唱阿 Y 文啊、林夕啊嗰啲啦嚇。一失戀，被世界遺棄不可怕，喜歡你有你做乜鬼嘢要唱呢啲歌啊？喂，呢啲歌我中咗六合彩嗰日唱，我唱完我唔想攞獎金。失戀唱情歌，即係漏煤氣閂窗啊！你做乜嘢要咁樣做？因為你個二五仔女啊！佢會成日令你做好多令到你唔開心嘅事，我哋大家都知，我哋有句嘢好興講㗎嚇，人生不如意事十常八九。但係大家知唔知道，有人真係做過統計，同一般人發覺一般人嘅人生唔係咁。